回头，多年前早明言不能回头，可恨在是我这一头慢牛，几年来无法事后才和我分手。成婚之前一刻才赶到，难得你来通报才知道，往日共你追忆永远是好，怎能预计似这般难共你同排共老。你话只需肯做，差一刹与我十回就好。不甘心人人不开心，尤其这身份失去我身份。不甘心明明不开心，就是不甘心，不过我肯等，等一生都等。Hello， 志恒，你话牛输俾猪啊？中意只猪啊，赢咗只牛啊？冇错。Okay？ 因为只猪咧系中气唔足，上到上唔到嚟上下走啫。但系阿牛咧，成日都脱脚，成日都唔知道走咗去边，一高又唔去到，低又唔去到。佢覺得自己騎到只牛，但係嗰只係水牛啊，慢牛都唔係啦。成首歌咧係用緊喉嚨，全部用喉嚨嚟唱歌，同埋拍子音準都有啲問題，所以係完全入唔到個旋律裏邊啊。本身呢個歌佢個名字已經話牛咯，好辛苦嘅唱得。個歌詞密到咧，嗱而家咧阿志恆嗰個問題就係在於咧，你第一要記啲歌詞啦。第二，你記得啲歌詞嚟咧，你又搞唔到啲音準啦，搞到啲音準嚟咧，又搞唔到個感情喎，咁啊出事咯。即使係兄弟嘅，冇辦法啦。咁阿朱又贏咗啦。多謝多謝多謝各位。咁啊，阿家健，恭喜你。多謝多謝。入去裝飯啦。